感冒期間呢，好多人在所難免都會有傷風感冒啊，喉嚨唔舒服啊，咳嗽啊咁。但係當你啲燒退咗，過咗呢段時間，你都仲有啲手尾跟就係喉嚨都會唔舒服，都會繼續咳一輪嘅。咁而家呢，提議大家一個印度嘅古方，對於呢啲喉嚨痛啊、咳嗽嘅，特別係感冒之後嘅呢，係好有幫助。因為好多人都試過，所以呢喺呢度同大家講下啦。呢個呢係我以前曾經提及過嘅薑黃或者黃薑，係用佢嚟呢加啲奶做成一個飲品，一日呢係飲3次，咁你慢慢就會可以控制呢個情況，喉嚨冇話咁痛啊，而且啲咳嗽都可以控制得到噶啦。咁先講下點樣做同埋啲材料啦。嗱，當然呢個薑黃奶一定要薑黃嘅粉啦，係要1個茶匙。而跟住嘅呢係肉桂粉1/4茶匙，同埋有啲椰子油係1個茶匙，最好用有機嘅啦。咁呢就係牛奶啦，1杯，然後呢薑蓉1個茶匙。咁個調味方面要糖嘅呢就少許啦，或者係用蜜糖。嗱，先解釋下點解佢要用椰子油呢？因為我介紹過呢個黃薑嘅時候呢，佢係唔容易被我哋身體吸收，佢要脂溶性嘅，所以一定要有油脂喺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用椰子油幫助佢容易吸收，兼且椰子油亦有佢嘅好處嘅。咁因為牛奶方面呢，當然有佢嘅脂肪啦，亦容易係幫助吸收。但係如果你唔飲牛奶，有啲人係對奶敏感嘅呢，係可以用豆奶或者係杏仁奶。做法好簡單嘅，你將所有嘅材料擠晒落個煲度煲，除咗個蜜糖啊，咁你煲到去滾嘅時候呢，你熄火，咁攤暖咗呢，你就飲得噶啦。咁但係如果你係用蜂蜜嘅話，唔加糖嘅呢，你將佢煲到滾咗之後，你要將佢攤到凍啲先至加蜜糖料溶佢咁嚟飲，因為啊蜜糖喺呢個高溫之中呢係會影響佢個營養嘅。咁呢個呢，一日飲3次，最好係朝早啊、晏晝啊咁啊各飲1次啦。晚上飲1次呢，就唔使加薑蓉嗰1茶匙落去嘅。咁所以呢個呢，一日3次之後，你飲幾日呢，你呢啲症狀就可以控制得好好，冇事嘅啦。但係呢個嘅薑黃奶呢，唔係淨係為咗咳嗽、喉嚨痛飲嘅，佢仲有好多好處嘅。咁當然我會喺下回分解啦。但係如果你係平時飲用嘅話呢，晚上飲咗佢臨瞓前飲呢，係唔需要加薑蓉嘅。你飲咗係令得你瞓得好寧靜、好舒服嘅。咁其他更加多嘅好處呢，我會係下一次同大家介紹。但係呢個薑黃奶對於喉嚨同埋呢個咳嗽呢，真係有幫助嘅。如果你亦有呢啲咁嘅問題嘅呢，提議大家不妨試試㗎。